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咧，就幫個客人咧買咗一間 Burnaby 嘅multiplex 啊，一個地拆咗之後，即係一間屋拆咗之後就變成4間屋咁樣啦，獨立屋嚟嘅全部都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度咧，就係睇睇咧究竟起成點啊，同埋個進度如何啦。好啦，呢個 project 而家咧就已經進行緊㗎啦。咁個 framing 嗰啲都睇到係已經起好㗎啦。咁我個客人咧就係買咗呢一間屋啦，就係喺後面靜啲嘅。咁後面仲有一個 park 咧，就係back 住佢哋嗰個 patio 嘅。咁而家咧就未起好啦，當然咁，但係咧就好快咧即將會完成㗎啦。即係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對於multiplex 或者 duplex 呢一種嘅產品咧係有興趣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嘅。咁 Maureen 咧就會帶你哋咧去物色一啲你哋心儀嘅 property 㗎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